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半山一號，介紹呢件4房雙套東南海景嘅筍盤，我哋一齊上去望下。呢度係半山一號26座高層一個4房雙套嘅單位，實用1662尺。咁呢個景非常之開揚啦，呢邊係向東南，哇幾靚呢個海景。呢件都好企理，我哋望咗廚房先，廚房都好企理，大工人房。呢邊係有一間套房，呢邊就仲有3間，呢個客廁啦，又做咗一辣櫃，呢2間睡房。咁呢個主人房就好大嘅，因為佢咧就有個主廁先啦。咁咧呢度成間房可以做晒衣帽間嘅，咁呢度咧就係全部可以睡眠區啦。呢件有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